Hello，大家好。黐線財經啊！今日係人手袋日啦，清姐你好早到喎，今日係啊，今日飲完茶得翻1粒鐘，費事翻屋企啦。同埋亦都唔使點樣搞啦，個市又咁悶，咪係咯，喺度打下等咪算咯。睇下食得糊未啫。食得嘅，喂有嘢食喎咁正啊，好烏啦你又。咪隻魷魚嗬。哦，內銀。前日見佢，咦個細佬好似得地喎。點知佢原來係因為食屎食着豆。係啊，大家同大家講啦，1658呢一啲內銀股今日都。我哋以前仲笑佢一路唔發噶嘛。本來係總之有隻以為廢紙嘅嘢啦，突然間翻生啊，有錢賺喎咁。嗰啲咯，買咗2日。個市咧又嚟悶過喎。嗱，今日咧朝頭早咧係威係勢啊，見佢，哇咁叻仔嚇，上到去26,800，原來26,800頂住啦。跟住晏晝就悶死你啊！幾十點咪今日10點咧，其實就唔係冇焦點嘅。有原來有一個題材概念就叫做咩啊？有得救。有得救概念哦，係啊！哇，真係即係有嘢炒嘅。你知道今日最緊要嘅知唔知啲內房股啦？係咪？就恒大啊嘛，嚇3333啊！就因為咧，佢琴晚已經出咗個通告㗎啦。甩毛雞都變咗鳳凰，都係今日。我有救啦！佢出咗通告就係即係我真係同潛在買家去傾緊。阿爺係唔救你啊！公司不過會好似隻平保咁啦。係啦，揾到呢一啲深圳幫嚟救你。係啊，揾頭幫啲仔仔女女揾頭主人家啦。係啦，人人善有善報啦。咁如果咁多間同佢可以門當戶對嘅咧，都真係要龍頭先至得嘅。同埋要國企咧最好就係。係啦，最好唔係民企啦，因為民企驚佢負擔太重啫。係啦，好似2007碧桂園咁佢嗰個負債咧，都比率都已經50%幾㗎啦嘛。冇錯。仲有富力咧，嗰個真係倍數啦。咁所以仲有就係688中國海外，但係中國海外其實即係 project 多，但係佢又已經分拆咗佢嘅物管啦。係咯，佢都有。咁你話佢本身仲有物管未拆出嚟，而又係龍頭嘅，咁你梗係要係萬科呢一啲級數。冇錯啦，由於咧本來今朝好興奮㗎啦，跟住再晏啲咧，大家就越嚟越興奮，因為真係有即堅係傳咗個買家個名出嚟啊嘛，就係話傳萬科牽頭嘅財團咧就想買咩咧？我有興趣就666咯。同埋萬科咧，自從佢楞住深圳地鐵之後咧，係更加強㗎。係啊，變咗國企就強㗎啦，又唔會驚打壓，係咪先？係咯，又唔驚人追擊。咪就係又唔驚你壟斷。係啊，國企壟咩斷啫？即係追擊佢嗰啲都謝晒皮。咪咯，冇追擊㗎啦，冇追擊係啊，謝晒㗎啦，已經係冇晒嗰啲事件啊。係。咁所以咧，你見到今日嚟我講咧，就不論係啲內房啦，同埋咧啲物管啦，都係飛天嘅。不過佢哋就好多隻都調整咗好一段時間。咁所以係咪死貓彈咧？我都真係唔識。死唔晒喎，人哋好有成交喎。係啊，成交難得地多啊。不過咧，上高就蟹貨重重㗎啦，一下子升翻5-6%，又唔使多謝佢喎，佢去翻即係幾年幾月幾日嗰啲阻力咧，就係去翻都唔係去年頭㗎啦。科技股都仲話上翻去年頭啲價，佢哋去翻半年結嗰個位咋。唉，去翻都算係咁咯。2個月前咪就係呢啲樣咯。係啊，呢啲咪衰樣咯，係嘛？咁啊，睇下大家係咪一個最後逃生門啦？即係我就今日就未至於再即係盡信嘅。即係因為隻恒大咧，不過隻萬科去到20零蚊、21、2蚊邊咧，我都覺得係抵嘅。南船都有3分釘咯，補下呢一個嘅下跌裂口都好啊。係啊，同埋即係稱下佢個質地啦。咁佢嘅負債比率截至到今年3係15% 啫嘛。哦，咦，好健康喎！哇，好健康喎，真係。你估其他嗰啲咩有晒三高？係咯，完全紅線之下㗎，冇事㗎。係啊，咁應該個成事機會大喎。咁我覺得，咁你起碼呢啲物管公司，你買嗰啲係現金流又勁。係啦，萬科一向咧就係好乖巧嘅。咁同埋最緊要佢係未拆物管。係啦。咁順手啦。而家有隻4條6，不如咁借殼上算啦。我即係萬科不嬲有嘅物業管理嗰啲業務接埋落去啫。係啊，當 backdoor listing 咁注資又得。係啊，唔錯。原隻上啦。
冇錯冇搞咁多嘢啦。係啦，原隻上。係啊，融創做咗好多次白冇事噶啦，去食下樂事啊嗰啲都啃到。啃唔少啦，唔好再搞啲民企啦，佢哋唔好搞啊孫宏斌啊，唉，冇錢再收噶啦，冇錢就同你頂啊。係啊，平保頂完隻華夏幸福唔係太幸福，仲要頂埋隻方正，做夠啦。係啊，係輪流啊，輪都輪到啲國企頂下啦，唔該，係咪先嚇？咁但係呢個入股我唔知，究竟入股得個成隻賣咧，我真係唔知啊嚇。因為我有少少驚咧，你知嗰隻蘇豪中國啦，老實實原隻相扮住知。哦，我覺得咁樣可能會過啲，係咪容易過啲嚇？哇！我諗我一聽之前咧，潘石屹咧想賣蘇豪中國咧，都話佢壟斷啊、立案調查啊咁樣咧。咁我真係喂呀，其實呢啲嘢咧，咁蘇豪又唔同嘅，賣俾 Blackstone，咁賣俾黑氣石咧又係敏感啲嘅。但係人哋個價可能靚啲咧。咁但係潘石屹都俾人睇穿佢好心急賣啦。係啊。咁同埋阿黑氣石擺明都係諗住買嚟拆骨。係，咁又係，所以。算啦，國企買應該綠燈機會都係係啦，咁佢嗰個阻力咧，肯定係細啲嘅。咁得啦，一天光晒啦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咁恒大嗰啲債又點啊？唔理㗎啦，冇事㗎啦，唔知㗎。還咗，即係就算你將佢啲資產啃晒，都清唔到佢條債㗎喎。2萬幾億啊！而家之前係估係19000幾啊嘛。你仲有幾多？唔該攞埋出嚟。最新估係23000。攞埋出嚟唔該。越講越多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咁同阿津津一樣咯，仲有幾多功課未做啊？衰仔！喂，你營業到凌晨㗎喎。做完中文科，英文科原來仲有㗎。跟住仲要賤到咧，第二朝都係俾人寫手冊漏功課。哎呀，即係都係咧，呢啲功課債還極都還唔清嘅。咁你恒大咪一樣咯。其實呢啲都唔知黐下膠布嘅啫。等於好似華智嗰邊咧，佢買咗嗰啲股份啊債，可能都要 write off 啦，撇㗎係啊，冇㗎啦，係咪啊？你仲諗住佢仲有拎翻幾多渣拿出嚟啊？係咪先？即係好慘啊！同埋咧喺成個名單裏邊咧就冇講隻136恒騰，冇啊，所以嗰隻咧就好騰。冇啊，嗰隻好騰，今日得708同埋6666㗎咋，所以咧你真係想搏恒大係咧就最好唔好搏。所以今日埋單隻恒騰都仲係跌緊3%。今朝咧人哋行晒上嚟，佢係點月？冇佢份㗎，冇佢份㗎。你咪問下騰訊可唔可以收多啲咯，接多啲咯。騰訊自己都等緊俾人罰喎。係啊，將罰單打落嚟喎。係咯，真係大家都顧唔掂自己啊，係咪先？啲股民我點幫你啊？係啊，股民都要搞個防沉迷系統喎。大量有得搞喎。係啊，同埋咧好慘啊！而家騰訊咧俾人一沉百踩啊嘛。阿里巴巴亦都係啊嘛，俾人一沉百踩啊嘛。阿里係衰鹹濕啊嘛，係啦。咁你個桃色事件都未搞掂啊！而家嗱呢啲咧，我覺得點解會會發生咧？我曾經咧聽過一啲朋友講過㗎啦。喺香港咧，其實有好多中資咧，佢哋係玩得好癲嘅。喺呢方面玩得好癲，係唔係啩？玩到上船嘅又有，喂有嘢聽喎！上船有啲靚模啊，開 P 啊，大把咁多山頂 P， 係啊，山頂有啲屋唔係要嚟住嘅，要嚟開 party 嘅啫嘛。即係你住佢隔離真係唔得去食，大佬。日頭咧會冇人嘅喎，夜晚咧就燈光火著啊，bang bang聲嘅喎。有冇揈頭啊？嗰啲咁樣㗎，可能都有喎。唔知啊，嗱我又冇去過，畢竟我都唔係個靚模。係老毛咁香港仔啊，嗰啲工業大廈上高都好多呢啲㗎。係啊，我試過啦，10點食完私房菜，糖 lift 落到地下，哇！我個個我個頭去到佢個心口同腰㗎咋，全部咧再望高啲啦，咦？點解全部一樣樣？好驚啊！夜晚10點見到，跟住咧一樣樣出嚟咧，點解全部都好似20歲唔到咁嘅？因為個個都好似未發育咁㗎。唔係啩？佢唔係扁平足啊，係扁平胸喎。哦，係咩？係咩？哇！喺大化晒妝咁樣嘅，好行嘅，
Nemo 咯，係啊咪呢啲係嘛，仲要全部係老外嘅，嗱歪㗎，嗯哇係，哇其實即好多係呢啲靚妹仔嘅。咁，我諗香港又有，國內就更加啦，係嘛？係啊，真係咁錢多人傻都玩開，係咯，你就以為連啲員工都可以一齊玩咁冇計啊！佢哋慣咗啊，嗰個啲敬酒啊、隊酒啊啲文化咧。係啊，嗱，因為今次阿里嘅事件咧，我相信內地好多呢啲企業其實都經一事要長一智，同埋敲山震虎咧，都要訓示下自己嘅員工咧喺飲宴嘅時候要 behave。係啊，同埋咧唔會再有呢個陪酒嘅潛規則咯。哦，係㗎，成日都飲，咁樣啦。奸啊奸係啦，你幾個奸啊？哎呀，唔記得奸添。你呢度奸唔怕嘅，冇事啊，冇事發生嘅，唔使驚。我哋去睇廠係點啊？奸啊！佢就不囉嗦。咁點啊？你哋死死地嗱氣奸啊？嗱呢啲唔係我講㗎嚇，係我啲行家哦，同埋啲大帝嗰啲上市公司。係嘛，係㗎，都係㗎。其實咧，好多上市儀式之後咧，都會開 party 咧，咪又喺度喪隊酒㗎嘛，我知。係啊，開完上市儀式咧，最緊要工啊嘛。我哋通常咧，即係以前做 IPO 啊，咁就上市當日咧，就喺個 Glass Gallery 嗰度，就係交易所咧嗰個玻璃房睇住部大利是機，上啊，嗰啲老細咧，好興奮，嗨晒啊嘛，將隻手指向上一揚指，上咁啦，跟住如果上唔到咁點咧？係咯，咁點咧？係啊，對翻落嚟咁點咧？咁好你話咧？尷尬噶喎。係啊，咁咪好似雷軍當年咁樣。真係有咁嘅傳聞咩？係有啊。有幾多成真啊？佢自己琴晚講㗎，但係佢講嘢好浮誇新聞喎。發佈會嗰度啊。佢尋晚唔係淨係攞咗條狗出嚟啫咩？嗰條狗啊，自然勁啦，固之然勁喂，啦。嗰條電子狗嚟啫。係啊，咁其實好多風波嗱，我逐樣講啦。你頭先講嗰個話好尷尬咧，好老尷㗎嗰個。就係因為小米上市第一日咧，咪跌穿晒招股價嘅，佢匿埋咗喺港交所入邊有間房嗰度啊。我哋咪笑佢咯嗰日。唔敢見傳媒啊，後尾先出嚟啫。成日喺度 sell 生態鏈、生態乜生態圈。係啊，跟住嗰朝見到個股價，哇！諗住半邊再笑生緊，態災難喎。同埋攞個咁大個螺出嚟，真係撞鬼咯！人哋萬打螺。咁咪咯，第一次敲個大螺，你就搞到一敲穿個招股價，係咪先？真係勁冇禮。好尷尬嘅。但係更加尷尬嘅，就係咧，咁好搞笑。佢琴晚講咧就有位大媽鬧佢，係啦，有人咧兜口兜面，數落佢啊，直頭喺交易所裏邊鬧咗佢個幾鐘嚇，咁啊搞到無地自容。哇！真係要問翻個交易所。咁好啦，但係咧啲朋友，國內嗰啲網民咧就傳出咧就話鬧佢嗰個咧真係唔係人咁品喎，亦都唔係小人物喎。喂，但係鬧得雷軍啊，唔通係你同我咩？係啊，即係有咁上一份量啦。原來佢係咩啊？佢係馬雲個老婆啊，張英啊。真㗎嘛？咁啊傳出嚟啦。幾多成真先？嗱，跟住後尾咧，雷軍即刻我賴嘢，我講多咗，就即時咧就澄清翻。其實如果佢真係，我唔係即係要指責某個人。當然如果佢真係有人鬧過佢，咁都係事實。佢唔需要澄清㗎，佢驚得罪馬雲。唔怕㗎，今時今日你唔驚得罪馬雲，我驚得罪雷軍多啲噃。你講得啱，馬雲都驚你啊！咁啊，而家係咪？係咪先？不過咁，佢都好禮貌嘅。佢後尾話我同張英係好朋友。我琴晚講嗰個咧，唔係張英咁樣嘅。嗱，説死啊！佢唔講啦，跟住佢話：呢個係一個群體嚟嘅，你又唔好講話邊個啦，咁樣你哋唔好再介意係邊個鬧我啦，咁樣。咁後嚟佢都俾翻個 double 你啊，佢都信守承諾。佢其實琴晚嘅意思就話俾大家聽，我終於吐氣揚眉啫。同埋咧，佢真係落8個半價再俾你買翻喎。啱啊！而家買都得㗎，係咪先？都可以第時翻耳杯㗎，係咪先？佢話要翻㗎嘛，係咪先？佢做過啊，做到過。佢話3年要第一喎。
係啊！但係我睇完《無間道》呢套電影之後咧，嗰啲一講3年咧，3年又3年啦，3年又3年啦，呢啲咧佢琴晚嗰個3年全球要第一，3年內，即係呢個好符合雷軍嘅性格，一貫嘅浮誇。冇錯，佢仲有你當我是浮誇吧？呢隻咁㗎？呢隻係咪禁歌嚟㗎？我諗我尋日 OK 嘅。我尋日喺第二度咧唱過林保怡同阿劉美君嗰隻偷窺啊！不看你，不看你大鑊啦！因為尋日捉偷窺啊嘛。係咯，尋日捉偷窺鏡頭嗰啲 app 喎，你真係唱偷窺。尋日仲唱得犯規歌啦，呢啲好明顯。今日我唔敢再唱啦。國家安全啦。偷窺啫，唔理啊，唔唱偷窺啫。拉你㗎。咁你要快啲通知啊林保怡同埋劉美君。即刻變禁歌，唔准再唱啦。呢隻歌。琴日冇事，今日俾人禁咗啦。喺 KTV 下架唔該，係咪？喺 KTV 仲有咩歌唱啊？想問。知喎，我都唔知仲可以唱啲咩歌。咁我哋喺屋企練歌咧，其實係好多時就係登錄呢一啲網站，跟住電視喺度練噶嘛。不過呢期咧，我哋中意唱2隻歌㗎咋。咩啊？同埋啲阿太都係唱呢2隻㗎咋。可可托海的牧羊人，同埋呢個貝加爾湖。哦，貝加爾湖嗰個我聽過下喎。係啊，大家去 YouTube 睇一睇我 MV 啊，係啊，就搜集下啦。我將佢擺咗 Spotify 你講啲冇事嘅，但係喺中環行走咧，我就會聽住噶啦。我練噶啦要。即係扮大媽，你喺度係咪啊？使乜啫？你長期 download 住我的祖國呢啲咪得咯？救命啊！或者抗日歌都得係嘛？都得。你知 CCTV 長期播噶嘛？係咪？好。你是我的小呀小蘋果嗰啲咧，大媽似啊！我聽過清姐唱啦已經。好似。大家要學下清姐，知唔知啊？以後你想仲可以唱歌嘅話，我萬冇人識唱。小蘋果，清姐識唱啫。係咩？大鑊，好大鑊！大家要多多向清姐學習下嚇，知唔知啊？佢唱咩歌，我哋要跟。你是我的小呀小蘋果。夠啦，夠啦！筷子兄弟㗎呢隻歌，啲大媽啊好犀利㗎。係咩？上到去星夢遊輪都係咁唱㗎。係咩？係咩？係啊！哇，咁啊真係堅喎！都這麼愛你都不嫌多，真係救命！點解你好似唱緊周星馳腔咁樣？呢隻真係跳大媽舞嘅用嚟。係咩？係咩？得。我會多多學習嘅，跳埋舞點玩？係啦，第時表演俾大家睇下先。斷估呢隻都唔會係禁歌啦啩？唔會嘅，唔會嘅。喂，頭先講到阿雷軍咧，大把嘢講喎，即係除咗咧同阿張英嘅恩恩怨怨之外咧，喂，仲有隻狗喎。真係呢隻狗啊，真係要俾大家睇下啦。乜狗咧？呢隻狗勁啊！呢隻狗係 Cyberdog，就係 Cyberdog 啊！呢隻叫做咩啊？仿生四足機械人啊！因為雷軍咧，我覺得佢講乜做乜都係喺度管理自己嗰啲股價㗎。但係咧呢一期咧，佢冇乜運行喎。係啊，睇睇佢個相係咪有黑氣纏身先？睇埋烏雲蓋頂先。因為有呢隻黑狗咯，係嘛？黑狗。得食白狗先當災㗎嘛，黑狗咪啱咯。呢隻嘢，但係呢隻咁彈彈下，是狗來的嗎？是狗來的，即係是狗彈彈啦。喎，佢因為佢有個名嘅，佢叫鐵蛋啊。呢隻狗嘅名叫鐵蛋。點解呢隻狗好似冇頭咁嘅？有㗎，佢有2隻眼添㗎。等間，喂，彈下嚇親小朋友喎。嗱，不過佢喺街又喺公，嗱係咪有2對眼啊？即係個口幾大，你見唔見？好似張牙舞爪咁。個口係有鏡頭。佢係咪間諜狗嚟㗎？唔知啊。喂，買嚟玩我連佢牙訂啦。喂，但係又唔係真係咁貴，咁大隻狗啦嚇。就9999蚊人仔啫，1萬蚊都唔使嘅。開門利是。係啦，咁啊，兇下人都得啊，係咪先？你見到有賊仔入屋，哇，放呢隻狗出去，仲唔嚇親人？係咪先？你睇，哇，你睇，仲即係企喺度兇你啊，係咪？掂啊！你睇得太多 RoboCop 啦。唔係我今朝睇完呢條片，我真係咁喺度笑。佢玩咩反肚啫？仲識反肚，仲可以反完肚趌翻起身啊！我覺得佢似隻驚唔驚啊？似隻小強佢呢個嗱，你睇咁樣放狗噶，嗱就係可以咁樣放狗啦。似係隻狗放人多啲喎。
啊，你跟我行啦，係嘛？係啦，大家自己研究下呢一隻狗啊，我覺得唔錯啊。可以做係咪先 bodyguard 啊？你當佢係 bodyguard，有冇武器啊？乜都好有啦。冇啲死光槍啊嗰啲啊？冇啊冇啊！你睇得電影太多啦，佢唔係 Marvel 裏邊其中一隻怪獸，唔使驚。但係咧，阿雷軍講完咁多嘢，嗯可能個 market 覺得真係太浮誇咗啲啦，誇少少係嘛？所以今日恒指咧埋單有得升，佢要跌啊，嗯，係啊，跌咗2%，係仲跌咁多添。係咯，其實佢咧嘥氣，佢年度發佈會俾咗咁多嘢睇，喂，仲有個Mix Four 咧，佢個新電話啊嘛，你知唔知佢個鏡頭咧？佢鏡頭你睇唔到㗎，係直情係屏幕下面真㗎㗎，嘛係啊係屏幕啊，下面，屏幕下面全屏幕嘅一個鏡頭嚟㗎。咁咪即係隱藏鏡頭？係啊係啊，佢之前都有好多，我見啲科技雜誌都有預告過㗎。嗯咁佢今次真係出，同埋又真係平嘅係，4999蚊人仔嘅。小米啲電話係差唔多呢啲價啦。係啦係啦，咁唔知啊，你大家可能見到係可能冇乜特別啩，甚至乎佢已經吸引嗰啲米粉咧，佢係咪送紅包俾啲初代米粉啊？佢係唔係擇日不如撞日啊？因為今晚咧811啊嘛，今日係啊，今晚10點正咧香港時間，嗯，你上去三叔公哎呀， .com， 人哋有一個 Galaxy Unpacked 喎，係咩？ Get 係咩 ready to unfold 喎，哦，俾你睇最新嘅 cutting edge communication technology 喎。咁堅啊！佢擺明係同人哋所以咪早人一日做咯。係啦，三星嘅新，新手機啊，今晚10點全球發佈會上Samsung.com直播。啊咁啊大家注意力又去咗三叔度咯喎。啊，真係啊，擺明唔怪得尋晚盤頭，佢啲即係呢啲好符合雷軍嘅性格嘅。真係因為咧，你知大家而家全球智能手機嘅 number one 係三叔啊嘛。哇，3年喎，佢要做全球亞一喎，嗯，但係人哋三叔公阿李在容啱啱放咗監喎，假釋咗喎。唔知啊。喂，本嚟坐2年點鬥呢半，坐唔夠1年出咗嚟，佢仲有1年半未坐㗎。係啊。喂，翻出嚟御駕親征，有好多 planning 嘅嘢啦，為啲策略嘅嘢都可以即刻有人拍板啊嘛。又係喎，因為好強大嘅競爭對手，同埋而家永遠都係三叔同埋小米鬥嘅啫嘛。係啊因為上季咧，如果我記得個全球市佔率咧，三叔咧就18%，其實小米咧已經係行到叮當碼頭17%，所以佢咁豪氣講到話我一定要做全球 number one。咁你個機價咧係咪第一？同埋個孖展係咪第一啊？唔講，賣到數，即係跑我淨係量，講個量嘅啫，就係跑個量。係佢嘅全球第一啦，大家要睇實啦。呢個嘅標準係講緊賣手機嘅出貨量㗎咋，並唔係嗰個盈利有幾多。你知三叔部機幾貴㗎啦，係咪先？你知小米嗰啲，你 Mix 4咁先進啊，咁咪出全貨量螢幕鏡頭啊都係4-5千蚊，人仔唔使。係啊，出貨量。佢就係鬥出貨量嘅啫，不嬲雷軍都係最叻係鬥出貨量㗎啦。我將佢賣晒去第三世界咪得咯，係咯，係咪？歐洲而家啲人都買唔起啲貴機，買唔起成皮嘢嘅 Apple 同埋三叔機㗎嘛，係咪先？你試下喺歐洲啊，求其攞部蘋果手機出嚟，俾人搶啊！一定搶係啊！啊，據聞啲 iPhone SE 嘅平價版都搶你。係咯，係啊，咁你諗下小米嗰啲抵玩，唔見咗又唔感到可惜，係咪嚇？咁我雷軍好識做嘅，佢嗰啲初米粉咧，咩叫初米粉？初代米粉咧，即係話咧，米粉你咧 Day one 買過小米第一代嘅手機，你咧就有資格咧攞1999蚊嘅紅包啦。小米就送俾你哋，咁預計咧就用3億7派錢。派俾呢啲忠實嘅 fans，咁我心諗講真，當年啊小米嗰啲機啊，點解你哋會賣佢啊？佢真係好平啊嘛，幾嚿水啫嘛，299一部我記得，係咪啊？紅米啊嘛，初係啊，仲有佢玩 Hungry Marketing 噶嘛，但係冇喎，佢點證明我有紅米？掉咗啦部機都，唔知喎，你上網買㗎嘛？係喎，佢有係啊，冇上網買㗎，上網買嘅，初代小米佢係冇門店㗎，冇實體店㗎，佢就係玩網購㗎佢。網購跟住限量，好似喺淘寶賣嘅，好似係。係啊，咁佢一定有你 record 嘅。唔係我冇買，嗱，我嗰陣時唔係，我朋友有買，我好記得。有好多朋友嗰咁你個陣時朋友應該買，會收紅包啦。
係咯，咁恭喜佢啊！佢仲用唔用小米我都唔知嘅。係啦，其實嗰啲初代米粉究竟有冇已經轉但係佢場咗去三叔咧，小同 Apple 咧？米唔係冇競爭對手㗎，而家有性價比嗰啲OPPO 啊、 Vivo 啊、Realme 啊嗰啲咧，嗯，係啊，都多㗎。其實聯想賣手機原來全部都係邊個啊？都叻嘅，步步高嘅咯，係啊，全部都係邊個咯？唉冇咗呢個牌子段咯。永平嘅咯，係啊，都係段永平。中國嘅巴菲特，係啊，中國股神啊嘛。係啊，早排佢話出嚟，我要支我要持越撐嘅騰騰訊，訊啊，但係越撐嘅騰訊佢就越跌啊，咁點算啊？真係嚇。誒股票都係咁噶啦，越買越跌，越跌越買。係咯，不過佢有底啊嘛，有底厚啊嘛。但係啫話時話，雷軍嗰隻會唔會越買越跌咧？唔知啊，睇埋三叔咧，今晚嗰個發佈會係點樣樣啦？如果係好大威脅嘅話，咁小米要做 number one 啊，唔係咁容易咯。今晚10點鐘睇下咯。係啦，今晚睇定啲咯十點鐘睇下啦。佢其實出盡飲奶力啦，琴晚佢又出咗手機，出咗隻怪獸機械人，即係晒百度，又出咗平板電腦，又出咗 OLED 電視，都同。哎呀，暗盤出咗啦！哦，即係理想係咪？我太理想嘅。等間講啊，冇啦，而家講啦，仲有啲時間。每手蝕3嚿。 221咩啊？我唔記得咗 number 啊。呢個理想啊。理想啊，唉，等間同你傾啊。你仲問咧啲咩小米2015啊嘛。 2015冇啊呢度，我等間同大家傾啦。每手都要蝕啦，仲要股輪同步添。咁使唔使買窩輪啊？聽日仲搏唔搏啊？乜輪都都唔使搞啦，係嘛？潑輪有冇啊？邊有咁早啊？即刻有潑輪俾你啊？冇啦。大佬啊，隻理想佢仲貴過美股嗰隻點啊？未來啊，係啊，不嬲。誒，你唔知咩？其實之前都係㗎啦，攞嚟拖翻低美股嗰個估值㗎嘛。係啊，上次玩嘢啊，真係。上次都係啦。係咯。即係你大家都知㗎啦，嗰啲小鵬咪又係咯。小鵬咧喺香港上咧，就為咗拖低翻喺美國上咧嗰個估值嘅。咦，最後定價係118啊？係啊。咁哇！啲孖展 B 頭啲咪大鑊。係喎。好似好多手喎仲。喂，邊個叫你去 B 頭啊？咁我梗係唔學人頂最慘係咧，佢懶豪唔係啊！佢招股期間咧，你記唔記得出晒嗰幾間公司嘅7月銷售收入係幾好噶嘛？係啊，倍聲咁升啊嘛！咁跟住美股嗰邊咪升晒嘅，啲車呃晒大家入去抽。其實咧賣車呢樣嘢咧，你賣俾邊個嚟製造咗嗰個銷量咧？賣俾跟分銷商都得㗎。係個，都係個。咪即係好似 GMV 咁啫嘛，嗰啲咁樣嘅購物節。而家有啲傳聞就話咧，每日管你多一些，每天又愛你多一些咧。阿爺我管者愛也係嘛？管者愛也，遲早咧會取締購物節。因為你哋過度消費，又要管啊！又要管啊！買嘢又關你事，阿爺。因為咧，其實佢哋利用購物節咧，你以為平咗，其實係令到啲消費者咧係不假思索。買埋晒垃圾，唔等使嘢。仲有咧嗰條數咧 ，GMV 又大啊，唔計退貨嗰啲啊嘛。係啊，不嬲都係噶啦。其實係變成咗一種係啦，好有水分嘅造假，擾亂咗市場嘅秩序。係喎，要管理翻你哋。慘啦！嗰啲京東購物節就嚟啦。係啊，跟住11啦，雙11嗰啲啦。仲有冇得搞購物節咧？又話大光棍，又小光棍，又618啊，京東618啦。一陣間又話雙10咁。係啊，雙10跟住又雙11咁樣。雙12都有啊。哎呀，咁啊，唉，玩到好盡。唱歌又唔俾，讀書又唔俾，打機又唔俾，買嘢又唔俾，買又唔俾，補習又唔俾，咁你咪慳翻好多。醫美做下 facial 又唔俾，飲酒又唔俾，咪飲咖啡又唔俾，咁咖啡會腦殘㗎。飲奶粉都唔俾啊，好慘啊！做中國人。喂，我哋唞唞先，轉頭再傾啦。免責聲明 Rega Finance 竭力提供準確資訊，為不保證絕對無誤，資訊如有錯漏而令閣下蒙受損失，不論公司是否與侵權行為、訂立契約或其他方面有關，
本公司概不負責。同時 Regga Finance 所提供之投資分析技巧與建議，只可作為參考之用，並不構成要約、招攬、邀請、誘使任何不論種類或形式之申述或訂立任何建議及推薦。讀者務請運用個人獨立思考能力，自行作出投資決定。如因相關建議招致損失，概與 Regga Finance 主持、嘉賓、編輯及記者無關。同時 Regga Finance 所有節目或資訊相關內容屬作者個人意見，並不代表 Regga Finance 立場。